哎呀，你贪玩睇咩？你听音乐跳舞，有啲咩问题？有咩唔见得人啊？我以为你牺牲色相出卖肉体系为世所逼，点知原来你系不知廉耻、视金堕落、贪慕于荣啊！喂，你唔好再讲呢四字词语啦！你成日话我大只又大食，你唔食我都要食，根本就系你自己事关脱衣服，喜欢跳艳舞。 我系中意脱衣服跳艳舞、苏肌肉啊！你吹咩？你认啦嘛？我有咩唔敢认啊？系你自己老土蒙塞，戴住有色眼镜睇人咋？跳舞系一种艺术，我操到呢一身咁嘅 body 系上帝嘅杰作，观众睇得开心，我又跳得 happy 喎。哎呀，莫大狗啊！系你唔明咋？我喺舞台揾到我自己，我可以喺上边发热发亮，我揾到我嘅存在意义，揾到我嘅价值。 非常之唔满足。Candy，你唔嗨咩？我嗨过你啦。咩事？我今日唔sexy。我sexy过你咯。喂阿 Cat， 俾尖叫声嚟听下。你自己嗌啦。OK，我落嚟。 你而家搞咩啊？死口死面咁样，又甩必又吃跳。唔好意思啊，经理，今日咧屋企有啲事，所以唔喺状态。你而家当自己天王巨星啊？当初韦小姐俾你喺度跳啊，系因为你够灰鞋，而家咧你得个灰咋？对唔住啊，经理。啲客嚟使钱系为咗开心，你送殡咁嘅样，翻去我地狱啊！经理，俾次机会啊！ 边个？你个养狗嘢性够灰鞋啊！上去帮我搞兴翻个场去。走。阿爹，阿哥个心好痛啊！有我两兄弟，一条命。 原来得个讲嘅啫，艺术嘅嘢你识条铁咩你？边只？八婆，一对四，闪啊！ 哎呀！你揽住我做咩啫？你饮咁多啤酒，我怕你冻啊嘛。我感觉到热啲啊，你成身汗。你做咩饮咁多酒啫？唔开心啊？阿爹个衰仔啊！佢知道我跳舞之后，又话我又怪我，依家仲睇唔起我。好似唔系啊，再搵过啦。我嘅价值只系 zero。 梗系唔系啦，你系无限高手，批情。讲咩啊？电话又唔复，似晒大刀啦！哎呀，喂！
好晏啊，快啲啦，遲曬大到啦，約咗你幾點啊？去到啦。喂，咪住，呢個人咁衰嘅？你而家睇緊 TVB USA 官方頻道，唔想錯過更多精彩片段，就快啲 subscribe 啦！